大家有幾耐冇食過港式西餅？新一代嘅你知唔知咩係港式西餅呢？西餅又稱為奶油花餅，由19世紀傳入香港，最初只有高級餐廳或者酒店先食得到，後來逐漸平民化，一般茶餐廳、冰室以及西餅店都買得到，令西餅開始成為大眾嘅日常甜品，亦係散水送禮最體面嘅選擇。但係精緻大型連鎖餅店出現，機制取替人手，日式、西式甜品逐漸取替傳統西餅，令呢一個伴隨住我哋成長，充滿住童年回憶，由細食到大嘅味道，一點一點咁消失緊。